呢個 Momo 阿媽應該我冇認錯就，不過呢，佢俾人剪咗耳啊，俾人閹咗嘞。呢幾日呢，呢一個禮拜度呢，佢翻咗嚟幾次，因為我認得佢個衰樣啊，成日喺度裝住我啊，離遠呢，喺度望住我。不過都仲係好驚人啊，行埋少少佢都走啊。佢就係呢個衰樣咧，成日掘住我嘅。我俾啲脆波幫佢食咧，好中意食啊！